網約車輸入目的地，千格全按折計，車程約35分鐘，即可到達。歡迎提前預約，期待你的光臨。Hello， 大家好，我係設計師 Fiona。今日我哋又見面啦。咁而家我喺呢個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施工嘅現場嘅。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全屋去翻新。咁呢個樓盤咧喺珠海白蕉新城呢一個嘅話咧，就係時代傾城一期呢邊嘅。咁呢個嘅樓齡嘅話咧，其實都已經接近10年噶啦，所以將呢一度咧個裝修咧全部拆咗佢，重新去裝修嘅。因為咧佢咧考慮咧小朋友就等備讀書啦，呢個咧就學區會比較好啲嘅，所以嘅話咧都係選擇喺呢度住，而且呢度嘅環境咧會比較舒服啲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去睇下我哋呢間屋嘅話做咗啲咩，同埋咧全屋翻新嘅話咧，佢係一個施工嘅工藝啦，同埋佢同其他嘅一個裝修嗰啲咧有啲咩唔一樣嘅。咁而家跟我哋鏡頭去睇下。咁而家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入大門嘅位置嘅。咁而家呢一個大門咧係將原嚟嗰個門係拆咗，重新去做呢一個門。咁喺我哋珠海呢邊嘅話咧，其實都會比較潮濕嘅，所以咧做大門嘅話咧，我哋本地呢邊咧大部分咧都選擇去做不鏽鋼門啦。仲有啲要求更加高嘅話咧，可以做翻銅門。不過銅門呢個價錢係非常之高，所以嘅話咧好多我哋啲業主朋友嘅話咧都會選擇做翻不鏽鋼門嘅。咁講翻不鏽鋼門嘅話咧，其實一個大門嘅整體造價落嚟嘅話咧，如果要品質去中上咁大概嘅話咧，其實都要去到1萬蚊嘅。如果你話要求佢嘅對材料啊工藝嘅要求冇咁高嘅話咧，其實有啲咧4、5千啦、3、4千啦，其實都有。呢個睇視乎每個人嘅選擇。大門都有唔同厚度嘅係嘛？係大門嘅話咧，佢嘅厚度咧亦都有唔一樣。例如話0.75啦、0.9啦、1.0啦、1.2啦，咁唔同嘅厚度咧，價錢肯定就唔一樣噶啦。咁呢個厚度咧就係上邊嗰層嘅一個不鏽鋼嘅厚度，入邊嘅話咧其實都係蜂窩填鋁嘅。咁睇翻我哋呢個大門嘅話咧，我哋呢一個咧係選擇咗做明鉸嘅。咁好似我哋嘅門嘅話咧，有明鉸啦，有暗鉸啦，仲有天地鉸嘅。咁我哋點解去選擇做呢個明鉸咧？其實咧都會同客戶溝通，由於嘅話咧，佢要翻呢個門窿嘅即係見光尺，即係風水尺，要翻個風水尺大啲嘅話咧，咁最終咧就選擇咗一個明鉸，係明鉸。邊種較好咧？邊種較好啲？點講咧？其實咧明鉸咧就係最襟用嘅，當然暗鉸咧都可以，但係天地鉸嘅話咧就冇明鉸嗰種咁好啦。咁而家咧就係同大家去介紹呢個鉸咧，就係睇個人選擇嘅啫。如果你係做暗鉸咧，呢個就會窄啲啦，所以咧選擇嘅話咧，將個門窿做大佢，跟住就做咗我哋嘅一個明鉸。咁其實去做大門嘅話咧，我哋都會同客戶去溝通翻，要同隔離鄰舍去溝通下，講翻呢件事。換咗大門，可能咧會門窿唔變，但係呢個門咧可能睇起身咧比以前嘅木門嘅一個形狀會大翻啲。咁呢個咧就係要同人哋打聲招呼噶啦。咁入到嚟我哋後邊呢兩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強電箱同埋弱電箱。其實咧呢兩個電箱咧都已經將原先嘅一個配電箱去拆咗佢，重新換新嘅。因為佢原先嘅咧流嘅組線咧，即係流嘅分組咧會比較少啦。網電箱咧、弱電箱咧比較細啦，而家融合唔到，所以我哋將呢個咧全部去換晒噶啦。而家目前睇到呢啲嘅話咧，都係我哋每一個位置會分翻嘅組線嚟嘅。咁再入嚟，我哋呢個咧就係一個大廳嘅空間。咁呢個開間嘅話咧，一期呢邊咧大概係有3.8米嘅一個闊度，會比較闊啲嘅。咁出邊咧係做咗一個陽台通鋪嘅一個效果，將原先呢個推拉門咧都係拆咗嘅。出邊嘅話咧，呢個戶型咧以前買嘅話，佢哋係一個3+1。咩叫即係3+1咧？原先呢個位置咧可以做成咧一間細嘅書房，不過咧而家呢一個咧就冇去考慮去做一個細嘅封閉式書房，係將佢打通做一個開放式嘅書房嚟嘅。咁睇翻我哋呢啲嘅話咧，
呢個窗嘅話咧，就係原先開發商嘅窗，因為我哋檢查過咧，質量各方面啊，防水佢都冇問題。但係咧上邊咧，我哋就加咗一個鋼化玻璃，原先佢係冇嘅。仲有咧就係將原先嘅護欄去拆咗佢，咁樣嘅話咧，呢個位咧到時咧，我哋嘅設計嘅話咧，就係做咗一個層板嘅一個壁櫃咁樣嘅。咁而家呢個位嘅話咧，全部原嚟開發商呢啲嘅話咧，窗嘅話咧，同埋護欄咧，我哋都係拆晒佢，重新去做一個斷條類嘅風窗，做翻一個平開窗嘅。咁當然外觀嗰啲咧，我哋都會同物業去申請，咁要上下去一致，顏色都係一致嘅。玻璃嗰啲咧，特別係啲大玻璃咧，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加厚，因為呢邊出邊嘅景觀咧係比較靚嘅，無論係日頭啦、晚黑啦、下邊咧亦都係比較多啲阿姨喺呢度跳廣場舞，日頭咧亦都比較多小朋友喺呢度曬太陽嗰啲。邊啲？會唔會跳舞跳到好夜？唔會，呢邊嘅話咧，其實咧對阿姨跳廣場舞啊，都有一個時間限制，一般咧就係9點鐘咧就要結束噶啦。因為日到做10點咧，我哋就進入一個即係瞓覺嘅噶啦嘛。咁嚟到呢個位嘅話咧，其實呢個風窗咧嘅開啓線咧，我哋呢度咧就係都係做咗咧個下即係平開啦，同埋一個懸掛式嘅，因為考慮到咧就係。如果去外出上班嘅情況下咧，可以將呢一個咧往下去打開，就算落大雨咧，都唔使話擔心翻嚟要去關窗。起到通風嘅效果。肯定係通風效果會比較好嘅。不過咧呢度風窗嘅話咧就多咗一個護欄。咁點解話會多咗個護欄咧？由於嘅話咧屋主咧有小朋友，考慮到安全性嘅話咧，就加咗呢一個可開啓可拆嘅一個護欄。但係就冇咁美觀啦。美觀上肯定係有少少唔一樣，所以嘅話咧，如果你要考慮安全性咧，都係建議有小朋友咧，都係建議加翻個護欄嘅。咁嚟到呢一邊嘅話咧，原先呢個位咧係有一個下水管水管我哋咧就將呢個位咧去用磚去包住呢個管，包之餘咧入邊咧仲會打翻泡沫膠，將個隔音嘅效果做到更加好。以前傳統嘅咧就係去砌磚啦，跟住係封閉起身嘅，因為就木工，但係木工咧又唔係好適合，因為呢度咧係有上水啦同埋落水嘅位置嘅，我哋喺硬裝咧。將呢個位咧提前去預留好佢，後期用唔用嘅話咧，咁佢都唔影響美觀噶嘛。咁而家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陽台嘅，咁我哋去入廳呢一個區域，咁可以睇到我哋嘅廳嘅地下呢度咧，我哋放咗3塊磚，因為我哋其他咧其實咧都已經鋪完啦，我哋預多嘅話咧預翻選號咧計多啲磚嘅，咁呢啲磚嘅話咧係規格咧。比即係同我之前做嘅一個規格咧係唔一樣。以往嘅話咧，好多我哋個規格咧用75乘米5啦，90乘米8啦。咁呢一個個規格咧係米2乘米2嘅，即係1200 mm 乘1200 mm。咁呢個咧係呢1-2年咧新出嘅一個規格，因為咧喺我哋呢邊咧好多人去鋪磚嘅時候咧，中意屋企咧就係方方正正嘅。咁800乘800嘅磚又太細，咁而家咧直接咧就係用翻1.2米乘1.2米嘅新規格所以嘅話咧，師傅鋪起身嘅一個工藝要求一個平整度同埋一個重量係會比之前嘅複雜啲嘅，所以我哋呢度用咗米2磚嘅情況下咧，個過道咧係冇縫，不過而家咧我哋就做咗地面保護咧就睇唔到啦。而家我哋呢款磚咧係做咗一個全屋嘅一個通鋪嘅一個瓷磚嘅，咁其實咧都同客戶去溝通咧，我哋呢邊嘅話咧普遍咧就中意地磚去通鋪，因為咧考慮咧小朋友咧玩具車啦，同埋各方面咧會刮花啲木地板，所以房間咧都冇採用木地板，全屋做咗我哋呢一個米2乘米嘅通鋪瓷磚。咁仲有咧就係可以睇翻我哋嘅一個天花吊頂。咁天花吊頂嘅話咧，我哋呢個風管機咧就設計喺我哋嘅入門口位置嘅。咁其實點解去設計喺入門口位置咧？由於我哋呢個設計咧，呢度咧係一個餐廳，我哋嘅冰箱咧冇放喺廚房，因為廚房比較細，所以想操作個台面會闊啲，將呢個冰箱咧，雙門冰箱咧就放翻呢個位置。
咁我哋就會就翻850嗰個冰箱咧，上邊咧就留翻個900嘅一個咁樣嘅一個風管機，將風管機去包住佢。咁當然放喺呢個位嘅話咧，佢個銅管去到主機會比較長。好多時候有我哋其他嘅做咧，如果陽台呢度通鋪出去唔做窗簾盒嘅情況咧，我哋好多咧會放翻呢個位置。由於呢個位嘅話咧，我哋設計咗一個窗簾盒啦，出邊咧係方便以後可以做翻3+1，即係相當於嗰度咧係可以做翻一個封閉嘅一個書房，唔係封閉書房，即係有門嘅一個書房。所以我哋將風管機咧設計喺呢一邊，咁樣去一直咁樣去路吹翻佢嘅。咁呢個廳嘅話咧，其實大廳啦，加埋個書房啦，加埋個廚房啦，其實加起身嘅話咧，佢已經去到30幾40個方啦。所以呢個風管機咧係採用咗3.6匹嘅一個風管機嚟嘅。咁以往嘅話咧都係3匹嘅風管機，3.6匹咧都係上年嘅，到而家咧就比較多客戶去用嘅，建議可以用翻呢種嘅風管機系列。咁呢一個位咧，頭先同大家講漏咗咧，因為咧呢邊咧我哋本地人咧其實都好多咧講求風水嘅，即係話大門啦對住個窗咧就一個穿插位，所以喺呢個位咧，到時我哋嘅設計咧係會有一番嗰個即係有個屏風，所以咧我哋都提前咧將嘅燈線咧預留好佢啦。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做設計師咧要將我哋嘅一個硬裝水電嘅一個排布重新去規劃好佢，預多賣俾佢，咁方便我哋嘅客戶咧後期去使用嘅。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呢一邊嘅一個電視嘅插座啦、50管啦，同埋左邊嘅梳化個牆邊嗰度咧，底下會有翻個電機嘅一個插座會俾到你嘅，就唔使話一個火牛咧喺側邊咁大嚿會顯示出嚟，我哋會喺底下留翻一個插座。咁頭先咧係啦 Fiona， 好似我哋今次做嘅吊頂嘅工藝係咪唔同咗？哦，係，今次我哋做嘅吊頂咧，就可以同我哋常規咧都係用翻我哋嘅可來福嘅一個石膏板。咁唔同嘅之處係咩咧？唔同之處咧係我哋而家採用嘅話咧，個木方咧就唔用木啦，我哋都係用輕鋼去做，用翻呢件輕嘅鋁錘去做翻。有咩好處啊？咁好處嘅話咧，第一啦，佢嘅一個可以減少我哋嘅板，即係木方會板材會收縮，呢隻咧就唔會收縮，減少牆面嘅天花吊頂嘅一個虛裂嘅情況，即係批灰轉角位啦，同埋板嘅接縫位置咧收縮嘅時候咧，容易令個灰面去虛裂嘅。咁用咗呢一個嘅話咧，就可以減少佢嘅一個天花吊頂嘅虛裂啦。係啦，我哋嘅轉角位置都有一個貼片去加固翻呢個轉角位，咁樣增強翻佢轉角，減少佢開裂嘅情況。係，之前咧我都有影圖片嘅，亦都可以放俾大家去睇下。因為我哋去做每一個工地咧，有啲嘅話咧，我哋會影晒啲圖片落嚟咧，俾我哋客戶去睇。咁我哋嘅一個做法啦，同埋用料各方面咧，會俾到業主睇嘅。因為嘅話咧，喺施工過程中嘅話咧，我希望嘅話咧，我哋嘅客戶咧都知道清楚我哋嘅用嘅材料係用啲咩材料。對於工藝嘅方面咧，都會同佢解釋下呢個工藝嘅區別嘅。咁而家咧，我哋去廚房嘅位置啊，咁廚房咧，其實咧都可以睇到同我以往嘅唔同嘅話咧，以前我咧好多做咧都係60乘米2去上到我哋嘅一個牆面嘅。咁60乘米2咧，我哋呢隻磚咧，我哋就係用咗一個硬板，係800乘以2.6米嘅一個硬板。可以直接咧就係做咗一個咩好處咧？即係做咗櫥櫃之後咧，我哋呢一面咧都係冇嗰個縫嘅，我就好清潔，而且咧美觀咧會更加整體啲。但係喺施工嘅情況咧，同埋做工啦，同埋用料啦，同埋價錢咧都會高啲嘅。係啦，Fiona，假如我就係想中間呢度要呢一塊，但係上下唔揀呢啲咁大嘅，得唔得？得㗎，都可以㗎，所以我哋都會同客戶去溝通咧，就係話，如果話想慳翻啲錢嘅情況下咧，又達到你想要嘅效果咧，可以喺呢一面咧去選擇我哋嘅一塊過嘅硬板，上下咧用翻啲800乘800嘅磚都 OK 嘅。咁同佢溝通過嚟咧，佢
都係堅持咧全部一式個，因為點解咧？佢話入到嚟每次我入到屋企咧，都希望咧我睇我間屋都係靚嘅。有時候翻工嚟咧過嚟咧，唔係話呢度用廢磚，嗰度用廢磚，就係中間嗰度咧就係用咗。既然都做咗我哋嘅一塊岩板啦，就唔自在翻，全部都做翻啲岩板咁嘅意思啊。咁再嚟到呢一面嘅情況下咧，我哋嘅水電咧，即係我哋嘅電掣位咧，我哋都會留好多嘅，包括我哋有線嘅話咧，我哋嘅呢度咧就係喺天花板度落嚟嘅線咧，我哋都會標示，標示係咩咧？到時如果裝櫥櫃嘅咧，以免師傅咧去上爆炸螺絲咧，打到我哋嘅線管，打到我哋嘅電線啦。咁喺呢個位咧，我哋又做咗功夫係咩咧？我哋原先呢個牆咧，佢係比較厚嘅，咁我哋就將原先嘅牆去拆咗佢，將佢做翻一個薄嘅12牆。咁呢個位咧就會多咗咧，大概有10幾公分嘅一個闊度去用翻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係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但係咧為咗驗收嘅天然氣咧，到時喺呢度咧，我哋會做翻一個簡易嘅接電門收翻我哋嘅櫃入邊嘅。所以當時我哋叫師傅鋪磚嘅時候咧，邊呢個咧就做咗一個磨角，到時批灰咁樣咧就可以同呢一個邊角去批平佢啦。咁上邊嗰度咧個梁底下咧，亦都叫師傅咧就將呢一塊磚咧，亦都鋪咗佢，因為咧到時呢個軌道咧我哋係做明嘅，以免後期咧佢哋話可以嘅話咧，後期佢覺得我哋煮化嘅時間多啦，後期真係嘅話咧可以再加一道咁嘅一個生連道門啦、推拉門咁嘅。咁再嚟嗱咁做暗嘅會唔會好睇啲咧？暗嘅肯定好睇，但係暗咧。佢有個軌道嘅一個闊度，但係由於我哋呢條梁咧都有咁闊，我如果做暗嘅情況下咧，都係大概係100mm，等露呢一節出嚟咧，其實都係一個批灰面。咁喺我哋嘅廚房咁樣睇過去嘅話咧，佢就有一節係白色嘅啦。所以嘅話咧，呢個位咧就同業主溝通咗之後咧，最終咧客戶咧選擇咧係做一個明軌嘅。咁呢個咧又唔一樣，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就做咗一個暗嘅，咁暗嘅話咧，當然我哋要提前將呢個槽去預留好，俾我哋裝呢個軌道咧裝喺上邊嘅。咁呢個天花嘅話咧，由於嘅話咧做蜂窩板嘅情況下咧，佢個承托能力咧同埋我哋呢個位置咧會比較後期去做。咁同樣嘅話咧，我哋就考慮呢個承重嘅話咧，就建議咧用個石膏板去做翻呢一個嘅天花，後期批灰啊、油咧、油漆嘅話咧，就會做翻啲外牆漆。咁時間就算你煮飯嘅時間長咧，呢度咧都唔會話好容易發黃嘅、發黑嘅。咁呢個咧就係喺後期批灰去做噶啦。咁呢度出嚟咧，其實係原先咧佢係一個小陽台嘅，係通過廚房出嚟嘅。咁呢個位咧，我哋將呢一個牆咧，全部去鋪晒佢，打拆咗佢，通出嚟。咁我哋喺呢度咧，加翻一道門咧，咁呢間咧就係一個洗衣房嚟噶啦。咁呢個包管咧，亦都係我哋係用咗磚去做翻呢個包管咧，可以將呢一個位置咧，盡量去包薄佢。咁慳翻好多位。係慳翻會比傳統嘅一個包管會慳翻好多位嘅。咁傳統係砌磚嘅話咧，會浪費呢個空間，所以我哋咧買咗其他嘅磚咧，啲廢磚啊，800乘800，即係啲瓷磚鋪唔要嗰啲磚咧，去將呢度去包管，再去打發泡膠嘅。咁呢個位嘅話咧，我哋會提前去規劃好嘅話咧，洗控乾衣機呢個位熱水器，所以咧將啲窿咧，即係熱水器嘅窿咧，提前去預留好佢。呢個咧都係新開嘅。咁呢個位置咧，原先咧佢係一個冇窗嘅，咁我哋乾淨嘅情況下咧，封咗窗，我哋做翻呢隻咧就係推拉嘅窗嚟噶啦。咁嘅通風性，打開呢度咧同嗰度咧，因為呢個戶型係南北通嘅，所以打開咧其實我哋企喺呢度都好涼爽嘅。咁嚟到呢個位咧，就可以睇到呢個窗咧，我哋就係做咗一個提升窗。咁我哋做咗一個手動提升窗咧，原先開發商係一個往外開嘅，會阻住呢個空間。咁我哋呢度咧，佢上邊咧係有個排氣扇。咁呢個咧我就係重新去拆咗佢，將個窿咧開到去最即係
個衛生間嘅頂最頂嘅位置，跟住咧呢個窗咧，我咁樣去嘅話咧，就唔影響我哋呢個空間嘅使用。同樣嘅時候咧，呢度上邊咧空嘅情況下咧，當我行呢個話咧，衛生間有人咧都唔怕隱私性呢個問題嘅。咁我哋去裝呢個情況下咧，我哋又會喺現場去對接咧，黐磚同埋我哋呢個框咧係齊平嘅。就唔係話以前嗰種咧，開發商現有咧係凹入去，咁我邊邊角角嘅話咧，又會轉翻嗰個瓷磚位，咁我哋呢一邊咧就唔需要，所以喺施工嘅工序咧，我哋就要同師傅去對接翻呢啲細節啦。咁呢個咧就係廚房嘅，咁廚房咧我哋都係地面咧都係用咗嗰個1.2乘1.2嘅磚通鋪啦，牆面咧就係使用咗岩板嘅。所以費用嘅方面咧，喺硬裝嘅岩板嘅一個人工啦、材料啦、搬運咧都會高翻啲噶啦。咁嚟到我哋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房間嘅一個過渡。咁其實我哋去做房間過渡，由於呢條梁咧佢太矮，所以咧我哋冇去做翻一個封平嘅，而係嘅話咧邊框咧做咗一個石膏板啦，頂面咧再降翻落嚟少少，做翻我哋一個射燈嘅。但係喺我哋做水電嘅情況下咧，因為我哋每間房我哋都會有一種網線，咁由於我哋呢一個空間咧離我哋嘅一個弱電箱會比較遠，所以咧我哋喺過渡呢度咧，亦都放多一組線喺天花頂，到時嘅話咧路由器嘅話，亦都可以放翻呢個。咁3間房嘅輻射嘅話咧，就會有信號啦，網絡咧就會強翻啲啦。咁呢個咧。我哋會隱藏喺入邊嘅。係啦，咁樣咧又唔使話某間房上邊去裝路由器，咁將個路由器放喺呢個公共區域啦。3間房都係個 WiFi 信號都唔影響。係啦，咁其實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客位嘅話咧，其實每一個空間咧都比較明亮，就係呢個衛生間咧稍微暗翻少少，所以喺揀磚嘅情況下咧。咁由於同佢溝通嘅唔中意做白色磚啦，我哋就揀咗呢一個米灰嘅一個淺灰嘅顏色，佢係一個柔光磚咁樣嘅，咁佢亦都可以鋪去地面，所以呢隻咧我哋就採用咧都係一個岩板，即係一塊到頂個岩板，地面咧就係一虛咁樣去做翻地面磚，咁我哋咧就可以呢個空間咧就可以一式過啦。咁淋浴區嗰度咧。都係做翻咧，就係淋浴石嘅，即係大理石就冇去用磚，因為嘅話咧，始終嘅話咧，大理石咧佢可以整快過磚嘅話咧，有啲接駁位，例如話我哋嘅水槽位啊，各方面咧要接翻嚟，咁呢個咧就直接用翻大理石去做嘅。咁嚟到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原先呢個台面會比較，即係因為我哋嘅窗框往後邊裝咗，所以呢個位置咧，我哋又可以即係放翻啲洗髮水啊，冇有裝飾品都可以。但係咧，我哋由於呢度咧經常開窗，又嘅話咧又唔想擺太多嘢喺呢度，所以喺呢個位咧，我哋去做改造嘅情況下咧，將呢一幅牆咧突咧再做一個壁坑位出嚟。好多時候咧，我哋去其他嘅設計咧，都會喺呢度做翻一個壁坑嘅。咁由於呢個位置咧，佢有3條去排水管，如果再做壁坑嘅話咧，我哋呢個位置太窄，所以嘅話咧就喺側邊嗰度去做翻我哋嘅壁坑位啦。仲有咧就係上邊嗰度可以天花度可以好明顯睇到原先開發商嘅包管咧，佢係好厚嘅。咁我哋呢個淋浴空間嘅話咧就會窄咗，所以將原先嘅一個包管咧全部去突咗佢，有咁突咗咧，我哋發現咧開發商咧係唔會做隔音棉嘅處理，所以我哋咧做咗隔音棉，再去包，再去打泡沫膠嘅話咧，咁我哋呢個隔音嘅效果就非常之好啦。咁你呢度位嘅話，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岩板咧中間咧呢度800乘800咧只有一條縫嘅。咁因為我哋一塊到頂啊嘛，咁呢個位嘅話咧，我哋係預留電線咧，係俾我哋嘅鏡櫃使用，亦都可以裝翻我哋嘅插座。咁仲有一點係唔同嘅係咩咧？我哋喺下邊嗰度咧，亦都留咗我哋嘅插座，即係留咗電源線。點解要咁樣留咧？其實咧考慮嘅話咧，就係
到時咧呢個櫃嘅底部咧可以有燈帶啦，仲有一點嘅用處係咩咧？到時我哋呢個做咗洗手盆嘅情況下，下邊咧我哋做翻個櫃桶嘅情況下咧，我哋嘅風筒咧直接可以放下邊，就唔需要掛喺呢個位。鏡櫃咧又唔需要放喺鏡櫃，因為鏡櫃嘅話咧唔適合做太厚，太厚情況下我哋洗手咧容易去撞頭，所以話咧我就放咗喺下邊個位置嚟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要都標咗咧，我哋嘅電線咧，我哋就係走喺頂嗰度走落嚟，水管咧就喺地下嘅，我哋會分翻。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嘅位置啦。咁再嚟到我哋嘅一個房間嘅位置。咁我哋嘅房間其實都比較簡約、比較簡單嘅，但係喺硬裝嗰度咧，我哋咧個電位咧都係留到非常之足嘅。咁我哋前期同客戶去溝通嘅情況下咧，我哋了解到咧就係話，而家嘅目前咧個方案咧係床頭咧係朝呢一邊嘅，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一大好大嘅一個衣櫃。咁呢個位嘅話咧，佢亦都可以買一個成品床又得，買一個上下床都冇問題嘅。等佢哋長大咗之後咧，咁佢又想去做三邊落床，咁到時呢個床放翻呢邊咧，我兩邊咧都有撳電掣位同埋有插頭嘅，所以我哋已經係將呢度去預留好晒噶啦。咁再講翻咧，天花嗰度咧亦冇去做過多嘅一個石膏線啦、無柱燈啊各方面都冇去做，係靠咧係一個吸頂燈同埋我哋嘅一個窗簾盒嘅一個射燈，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利用呢個梁位去設計咧，軟化咗呢個梁位咧，我哋喺下邊有條燈咧係往牆邊打嘅，咁到時呢個位咧亦都有燈光嘅一個效果。我哋上邊咧就有一個弧位，就唔係直角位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房間嘅設計啦。咁我哋再去睇另外一個空間。咁呢個空間咧同隔離房嘅話咧，其實整體嘅設計一樣，但係咧唔同之處係咩咧？我哋喺呢一面牆咧係做咗一個防水嘅一個處理。咁其實我哋係做裝修嘅情況下，硬裝衛生間去水、上水同埋防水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哋喺衛生間個牆面、地面做足防水之餘咧，隔離去涉及到有櫃嘅情況下咧，我哋都會喺呢一個位置去做翻防水，以免嘅話咧就係好多精裝房咧，大部分咧好多時候咧佢住得一兩下嘅話咧，底部呢度咧佢好容易去起減反潮去跌翻呢個油漆皮。咁只要我哋去做好我哋嘅防水同埋衛生間嘅地漏做好，同埋射水位去做好嘅話咧，咁呢一面牆嘅底部咧就好少去出現嗰個反潮嗰個甩皮個效果啦。咁呢間房嘅設計咧就係設計咗一個榻榻米房嘅。咁由於嘅話咧，佢需要嘅話咧就係儲物空間比較足啦，所以呢個位置咧，利用呢個位咧就係設計咗一個榻榻米啦。呢邊嘅話咧有空調嘅位置咧，就係設計咗一個櫃嘅。咁離開呢個位嘅話咧，就係裝咗我哋嘅一個掛機，因為呢度咧就係咁樣去吹嘅話咧，就唔會吹到個頭部嘅位置。呢個銅管話會露出嚟。銅管話同櫃之間會露翻少少，但係咧就唔影響美觀嘅，因為呢到時咧呢度嘅門咧，我哋係做翻一個固定嘅門嘅。咁上邊嘅話咧，亦都係有條好薄嘅一條梁過嚟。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做咗梁嘅軟化處理，所以個做法咧，我哋都係有一個問題咧，就係話我哋做得呢個燈帶嘅情況下，一定要考慮咧，我哋嘅一個變壓器，即係火牛嘅結收咧，我哋係放咗喺我哋嘅過道天花，即係通過攞我哋呢個過道嘅天花攞出嚟咧，我哋嘅火牛咧就係放翻呢個位，要需要更換咧，亦都方便嘅。因為我哋做燈帶一定係要有翻一個變壓器噶嘛，咁就唔會藏喺入邊，我哋就會藏喺呢個過道嘅位置。所以做電位嘅時候咧，我哋都交代師傅咧喺呢度咧就穿個窿過嚟咧放翻我哋嘅火牛啦。咁嚟到我哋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位。咁其實主位嘅整體設計嘅話咧，其實用磚啦，其實都係跟翻我哋嘅合位咧，都係用翻個800乘以2米六嘅硬板，直接上到頂嘅。咁唔同之處係咧，呢度主位嘅光線係比較足，所以我哋採用嘅話咧，個顏色咧會灰啲，就唔係話嗰隻米灰嘅。
咁呢度咧亦都好明顯睇到我哋嘅包管嘅位置咧係將呢個咧起碼縮咗一半。咁我哋呢個沖涼嘅區域咧又會闊落好多啦。咁我哋喺呢度沖涼嘅話，原先嘅話佢嚟到呢度，我哋沖涼呢個位置得1米，而家我哋呢度咧起碼係去到1.3米嘅，咁就好闊落啦。咁仲有咧呢個位咧，我哋就係重新去將呢一埲牆去打咗咧，做翻一個壁坑，咁放洗髮水啊、沐浴露啦、洗面奶啦，放翻呢個位咧，都係就近我哋沖涼最方便嘅位置。咁至於話上邊呢個窿咧，我哋係重新開窿嘅，去俾我哋嘅排氣扇去用翻呢個窿嘅。因為上邊最頂嗰度係橫梁嚟嘅，我哋就冇打梁，直接喺佢下邊去做。當然我哋嘅天花咧就唔係吊到呢一度，到時呢度咧我哋會有板去裝飾呢一個位轉角位。咁原先開發商咧個排氣扇喺呢一度位置嘅，當時我哋入嚟量房嘅情況下咧，發現咧呢個排氣扇咧如果大風咧佢係比較響嘅，所以我哋就建議咧放翻嗰個位置，呢個就唔採用，到時呢塊玻璃咧重新換一塊磨砂玻璃就 OK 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衛嘅一個衛生間。咁再去到我哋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嘅話咧，就佢又唔想話太過於簡單，所以喺我哋嘅天花咧同其他咧就會有少少區別咧，就做咗雙眼皮嘅一個打板，唔帶射燈嘅。咁呢一個位嘅話咧，就係預留好即係預留好一個衣櫃嘅一個深度，再去飄出嚟。頂部嗰度咧，我哋亦都做咗一個燈帶嘅一個氛圍低燈嘅一個效果。咁牆面呢個位嘅話咧，我哋呢個設計咧就係3邊6床，咁呢個咧就係有個1.8米嘅大床啦。我哋亦都做咗我哋嘅一個床頭一個背景牆嘅。咁仲有咧就係我哋每一個窗簾盒咧，我哋都係做咗有一個射燈嘅一個效果。呢度咧就甩翻去2厘米，咁樣咧有一個錯層一個效果。當然我哋好多窗簾盒嘅設計有唔同嘅造型，咁呢一個咧就係比較簡約嘅。咁房間嘅電線咧，我哋冚住嘅呢啲位咧，都係我哋提前預留好我哋嘅電掣位啦，同埋插座位嘅。咁呢一度牆面咧，我哋係全屋去做咗油牆布。咁呢個牆布嘅話，同我哋之前嘅咧亦都有區別咧。呢個牆布咧係喺我哋鋪好晒磚之後再去做嘅。咁呢度咧全屋油咗牆布啦，後期去批灰嘅話咧，呢面嘅話上邊摸起身咧，佢係冇嗰隻灰面嘅，因為由於我哋係精裝房去全部拆晒嘅話咧，將牆面嘅灰鏟咗嘅咧。多多少少牆面都會有積生啲灰，油咗牆布之後咧，咁個黏合性同瀝紙粉嘅黏合性就好好嘅。呢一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全屋去翻新，即係去改造嘅一個施工嘅現場嘅。咁而家帶大家去睇完我哋呢一度咧，就係屬於我哋裝修一個施工嘅階段嘅。我哋會有更多嘅一個施工現場啦，同埋員工一個裝修案例。後期嘅話，再大家去睇下我哋其他嘅一個裝修案例、員工嘅現場或者施工現場。咁今日就同大家去介紹到呢一度，咁我下集再見啦，拜拜。